大家好，我係馬婉婷 Christy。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點樣去運用資訊科技多媒體工具去尋找一啲文獻去 support 我哋寫嘅嗰篇文。咁首先我想分享俾大家睇下我哋嗰組寫嘅嗰篇文先啦。咁首先咧，咁我就負責幫手去尋找呢個資訊科技所帶來好處嘅呢一個地方啦。咁咧，我就喺呢度咧，因為一講起好處，就用呢個字去 search 都應該可以。咁咧，我就去用咗 benefits 同埋 technology 呢啲字眼去搜尋啦。咁因為我就覺得好似容易啲去搜尋。咁咧，我哋就揾到咧喺篇文章度揾到咧，運用唔同嘅資訊科技工具，例如投影片同埋例如投影片等等啦，係可以有助提升課堂嘅互動性同埋參與性啦，令到呢個過程變得有趣嘅。咁我哋就喺邊篇文度揾出嚟嘅咧？我而家就想 show 俾大家睇下。咁首先咧，我哋就翻去 HKMU 嘅 library 呢度啦。咁咧，我就用咗 Technology English Teaching Benefit 呢四個重點字眼去搜尋啦。咁然之後咧，佢就出咗好多個啦。咁我睇晒啲 description 之後咧，就發覺呢一個係比較適合嘅。咁呢一個文獻咧，佢個名係 Technology Integration in English Language Teaching and Learning Benefits and Challenges。咁佢呢一個 benefits 同埋 challenges 咧，就正正符合咗我哋個篇文，因為講完好處之外咧，下邊都會講緊有咩挑戰。咁所以我就覺得呢篇文獻比較適合啦。咁咧，佢個 description 都已經講解咗呢篇文大約係講咩嘅。佢就話 The aim of the paper is gathering evidence of series of benefits of technology integration in English language teaching and learning。咁即係佢講緊呢篇文章咧，佢係提供一啲evidence，即係提供一啲證據啦，去話俾我哋知一啲用資訊科技去多媒體啊，去教小朋友英文嘅一啲好處。咁咧，所以睇完呢篇文之後咧，我就認為佢係可以符合到去支援到我哋呢個論點咧。咁所以我哋就抽取咗佢部分嘅內容出嚟去處理呢篇文啦，亦都去借咗嚟教我哋點樣去解釋，就係咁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唔該晒。我係陳靜雪，以下呢段影片會介紹返我點樣用互聯網揾文獻嚟寫279第二部分關於資訊科技對課教學嘅好處啦。首先我哋打開都大網上圖書館啦，然之後喺搜尋嗰度輸入資訊科技教學應用，然之後我哋呢就撳搜尋啦。碌到落最底嘅時候，我哋就會發現出現咗啱啱搜尋出嚟嘅文獻啦。然之後我哋揾返喺文章用咗嘅資訊科技在教學上的應用，然之後 click 入去啱啱嗰個網站嗰度，佢就可以俾我哋全文下載嘅。之後我哋可以睇到文獻係寫一啲同資訊科技喺教學上面應用有關嘅內容啦。例如佢有講到資訊科技對教學有一啲好處啦，例如係增加學生嘅學習動機啦。佢亦都有講到一啲係教師應用資訊科技喺教學嘅一啲嘅實例啦。例如佢有講到係可以製作一啲同教學有關嘅投影片啦、電子書啦或者影片等等嘅內容。佢仲有講一啲關於直接使用網上資源嚟教學嘅實例啦，亦都有講關於個別化教學嘅一啲例子。咁我喺另一篇文章嗰度都有揾到一啲內容係關於個別化學習嘅定義啦，同埋使用科技進行個性化學習嘅。Hello，大家好，我叫譚穎如。咁資訊科技咧，除咗帶俾我哋有好處，都可以帶俾我哋有一啲參考同埋設計嘅資料。咁我哋嘅教學設計咧係以目標導向為主嘅。咁我哋可以喺 Google Scholar 上面打返你嘅關鍵字目標導向之後，就會見到一啲唔同嘅文獻。我哋揾到一個最與我哋嘅內容相關嘅文獻啦，咁可以撳下載。
之後，我哋就可以睇到個文獻嘅內容嘅。咁根據目標導向啦，係對幼兒嘅學習歷程有重大嘅影響嘅，所以我哋設定咗課堂嘅學習目標係能認讀和分辨6個水果詞彙。都喺設計中咧，我哋根據皮亞傑嘅認知理論嘅，咁我哋一樣喺 Google 上面打返認知理論啦。咁我哋揾到咗一啲協康會相關嘅訓練指南嘅。咁喺訓練指南，我哋可以揾到皮亞傑嘅認知理論啦。咁喺學習中咧，我哋可以同小朋友建立基模，再與學習內容同化同埋調適，從而學習到更多嘅知識。Hello，我叫李子琪。咁我哋前面講咗教學設計咧係目標導向嘅，讓幼兒學識6個英文詞彙。咁而家我哋要寫教學法啦。咁我上網就揾到故事教學法嘅內容。咁我哋就覺得故事教學法係適合用嚟做今次英文學習嘅教學法嘅。咁我就示範下點樣揾到篇文章係支持我哋覺得適合用喺我哋今次嘅英文學習嘅。咁首先我就登入咗學校圖書館嘅網站啦。咁而家就可以輸入翻故事教學法啦，睇下揾唔揾到啲文章係我哋想要嘅。講借助故事教學法發揮英語嘅教學語文價值喎。咁就睇呢個文章嘅標題啦，就應該係講故事教學法點樣運用喺英語教學。咁呢個就係我哋想要揾嘅資料喎。所以我就想睇下呢篇文章嘅內容。咁呢個咧係期刊嚟嘅，佢係2023年第5卷15期嘅。咁我撳入去線上查閱。就跟翻期刊數據庫啦，揾翻頭先係2023年15期嘅，咁就好多文章出現咗啦。咁我哋就對應翻頭先嗰個標題，揾翻頭先個標題嘅文章。咁呢個就係我哋頭先見到嘅文章喎，陳玲嘅呢個作者，咁就撳入去啦。咁呢篇文章咧，其實係講咗故事教學法，係通過喺課堂上面專輯故事，強調知識嘅要點啦。咁呢個咧就符合我哋目標導向啦，讓幼兒學會6個英文詞彙嘅。所以我就用咗呢篇文章帶出我哋嘅教學法，係想用故事教學法嘅。咁喺教學活動當中咧，我哋會用影片作為教材嘅，會播放英文故事嘅影片啦，會講述翻主角菠蘿尋找佢嘅水果朋友。咁佢一共係有5個水果朋友嘅，咁其實咧就係我哋想佢學識嘅5個水果嘅詞彙啦。咁老師會描述翻佢水果朋友嘅形狀啊、口感啊，讓幼兒認識佢嘅水果朋友嘅。例如會講佢有一個水果朋友嘅外表係粉紅色啦，咁影片就播到佢呢個水果係黃色嘅喎，咁呢個就唔係佢嘅水果朋友啦，亦都唔係我哋想佢主要學識嘅英文嘅詞彙。哇，外表係粉紅色嘅喎，咁其實咧呢個咧就係佢嘅水果朋友啦。咁我哋就會教小朋友學識呢個水果朋友叫做 Dragon Fruit。通過展示圖片同埋英文名稱嘅水果圖片進行學習啦。咁通過故事教學法與資訊科技、影片、圖卡嘅結合，幼兒就能喺充滿趣味嘅環境中親身體驗故事化嘅學習情景，咁就會自然習得6個英文水果嘅詞彙。喺呢一份功課裏面呢，我就揾到呢一份協康會嘅學前兒童訓練指南文獻啦。咁呢一份文獻其實指出咗高互動發展其實可以協助幼兒嘅認知同埋建構嘅，因為喺幼兒處於前韻思期嘅階段啦，佢哋好難掌握一啲手行嘅概念。而我就根據咗呢一個文獻就設計咗 word wall 嘅活動啦。咁幼兒可以先學習一啲同水果相關嘅概念啦，然後就符合教學目標咁樣去設計翻相關嘅詞語。咁好似喺影片入面，故事影片入面呢，就用咗楊桃等等嘅水果啦。咁就喺遊戲入面設計翻相關遊戲嘅水果，咁就可以符合翻教學目標同埋設計一個高互動嘅英文學習遊戲啦。大家好，我係第16組嘅組員何麗珊，主要分析資訊科技教學中遇到嘅問題啦。即係而家我會示範其中一篇我用咗嘅文獻係點樣揾翻嚟嘅，因為我而家 share screen。首先我會用 Google 嚟搜尋啊，因為我想揾一篇關於幼兒長時間使用電子屏幕有冇健康風險嘅中文文獻。咁我就
喺 Google 度打site，因為我想喺我淨係想喺香港衛生署家庭健康服務嘅官方網站度揾，所以我就打 site FHS HK，咁樣即係我淨係想喺衛生署家庭健康服務嗰度嘅嗰個網站度搜尋，之後我再打我想要嘅 keyword 就係孩子需要電子屏幕嗎？之後第一個出嚟嘅結果就係香港衛生署家庭健康服務處出嘅官方建議文章，即係我撳入去睇下先。呢個出咗我引用咗個文獻，佢呢篇文章都講得幾清楚，就係佢建議，但係佢建議2歲嘅孩子避免令到佢接觸電子屏幕產品啦。之後而2歲以上嘅呢，都要唔應該係限制喺1個鐘之內，仲要係需要家長嘅指導下進行嘅。文章仲提到呢，長時間使用屏幕會影響幼兒嘅視力啦、坐姿同埋專注力等等啦，喺呢度睇到，佢都寫得好清楚，所以我就引用咗呢一篇嘅文獻去支持我第4部分其中一段所講嘅幼兒過度使用電子教材會有健康風險呢一段嘅內容咯，係。之後我內文都加咗引用係香港衛生署家庭健康服務2023嘅文獻。呢一篇官方文章資料清晰啦，內容都可靠啦，對我寫分析幼兒層面嘅挑戰都有幫助，所以我就引用咗呢一個文獻啦，就係咁樣。